今日學習成語畫蛇添足。做了多餘的事情，反而壞了事。喺一個陽光普照嘅公園入面，小兔仔同小熊貓開心咁畫蛇，比賽邊個畫得最快。我畫好快㗎，睇我隻蛇幾靚。我都快啦，等我加多啲顏色先。小狐狸見到朋友哋畫得咁好，想幫手快啲完成，就自己開始畫蛇。我都一齊畫啦，仲想畫啲特別嘢添。唔使咁快啦，簡簡單單已經好靚啦。我想加啲腳，咁條蛇會更叻。小狐狸喺蛇身上加咗好多腳，但大家發現蛇好似唔係咁啱睇，仲好似唔行得咁順暢。哇，畫咗腳嘅蛇好似怪怪地喎。你諗住幫忙，但多咗啲腳就唔啱啦。畫蛇添足啊！哦，原來做多咗嘢反而壞咗件事，我明啦。畫蛇添足意思係做咗多餘嘅嘢，反而壞咗件事。做嘢要適可而止，唔好做多餘嘅嘢，咁樣先成功啊！小朋友，記住畫蛇添足嘅意思係做了多餘的事情，反而壞了事。下次見。